Hello，今日係第一次講玩具同埋 anime 喺馬來西亞。So from Malaysia，我睇下都冇咩人講關於馬來西亞嘅anime 同埋 toys 嘅 revolution。So 我睇而家都係唔會有好多人講㗎啦，其實。So 而家我都五十幾啦，so 大概我都可以同你講下馬來西亞嘅玩具同埋 anime 嘅演變史。馬來西亞當年70年代嘅時候咧，就要買任何玩具啊都好難買到嘅，其實你要買書仲難，唔係好似而家咁樣撳一個掣佢就喺 online 又買到。以前喺馬來西亞咧，你要買一本漫畫咧都好難嘅，因為買漫畫其實喺馬來西亞其實係非常之稀有嘅。如果你活喺70至80年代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道我講咩啦。當年係我哋喺大概係世界書局或者嗰啲書報攤正買到嘅。我就住喺霹靂州嘅，所以霹靂州咧就冇咁直頭，唔可以講係鄉下啦，或者安順一個石細地方嚟嘅。要買呢啲漫畫咧，其實係好難過登天啊！其實可以咁講。所以我每次咧，因為我爸嘅知我爺屋咧係 KL，所以我哋每次啲遊行都係每兩個禮拜咧就喺會去 KL， 所以我咧就每次去半山巴買書嘅。所以半山巴嘅巴沙邊咧就有一個書攤俾你買漫畫嘅。以前啲漫畫咧就係basically係翻版㗎啦，可以講邊度有原裝嘅？原裝嘅唯一一個原裝嘅漫畫我可以講嘅就係俾你睇下，叫做海豹漫畫，個擺係賣1蚊啦。So 如果你係我年紀嘅，大概知道咩叫海豹。海豹呢個咧係喺香港出品嘅，所以佢係攞正牌嘅，所以佢有寫字。佢有授權嘅隻嘢，六國戰其實都呢本係634之劍，我唔知後生嗰堆咧就未睇過啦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咧就一定睇過，呢個係一個熱血劍道嘅漫畫嚟嘅。So 啲書咧通常我哋喺書攤啊、巴沙啊嗰度買嘅。仲有一間叫做世界書局，世界書局已經係冇咗㗎啦。以前嘅世界書局咧就係喺嗰個市場街嗰邊，今晚未有嘅時候。So 當年要揾呢啲漫畫咧真係難過登天啊！唔係就去 Q Mart，如果你睇你都知道我講緊咩話，你都係我年紀㗎啦。OK，so 呢個我第一輯要講嘅就係自我介紹先。如果有興趣咧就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then 我到時就會慢慢講下馬來西亞嘅漫畫。其實應該講係我嘅開始點樣接觸漫畫同埋玩具啦。係講咗咁多先，下次再繼續。因為 condense 而家仲有好多人我哋問嘅咧，仲有好多嘢要講嘅其實，因為真係冇咩人講啊馬來西亞嘅漫畫係點樣開始，我都唔知係點樣開始，但係我以我嘅角度嚟講俾你聽嘅，喺馬來西亞以前70至80年代真係唔係咁容易揾一個漫畫，所以你要揾一個漫畫係要好似尋寶咁樣去尋嘅，你又冇 internet 又冇電話。Basically 你係摸黑嗰度咁樣揾咯。OK，so 今日咧就佢暫時講到咁多先。或者如果有 update 嘅話，我再次講下我點樣接觸呢類漫畫同埋點樣開始同埋幾時開始。多謝晒。